師傅你好，咁啊今日又喺空氣中同大家見面啦。係啦，今日又講下歷史啊，講下中國歷史。接續講翻秦漢之際嘅歷史。好，講西楚霸王項羽係同阿劉邦點樣爭勝。係啊，嗱咁啊，曾經以前講過，輕輕翻提一提。項羽當時未做首領，佢係跟住項梁個叔係咪？係。咁項梁因為打過下勝仗，就變咗驕兵。咁就真係驕兵必敗啦。嗰陣時有一個人叫做宋義嘅人，義氣嘅義，就提下項梁，佢話喂，如果將驕卒惰啊，一定敗嘅。大將就驕，嗰啲卒就懶惰，唔練兵，因為成日打勝仗啊嘛。實會啦。佢話而家我哋嗰啲兵開始有啲惰啦，佢唔敢話啲將驕，其實話嗰啲將都已經有啲驕噶啦。係啦，所以你要留意啊。咁佢就項梁聽咗非常唔高興，費事佢喺左緊，叫佢出使去齊國。嗰陣時咧，雖然係秦統一，但係舊嘅齊咧又有齊嘅勢力起兵，咁就叫佢出使，咁就趕走咗宋義。咁阿宋義啊喺度路上咧，就見到齊氏，因為齊國又派個大使去同項梁，佢係坐啦，係又同佢交通啦。咁佢話宋義就話你唔好行咁快啊。個齊氏話做咩事啊？佢話我睇下項梁啊，項梁嗰時叫武信君，我睇武信君要敗嘅。你如果你行得快咧，就啱撞正捉埋你慢慢行啦。咁個齊氏聽完佢嘅話咧，就真係慢慢行啦。咁嗰陣時咧，秦國仲有一支好大嘅兵，就係趙高冇法子指揮得喐嘅，係有一個好資深嘅將領叫做張韓，由佢指揮嘅。咁張韓個部隊得到增援啊，於是乎就喺定陶嗰度一戰大敗項梁軍。項梁喺呢一個役中就突死咗啦。咁就真係俾佢講中咗添。如果個齊氏講中咗，個齊氏去得早咧就撞到正。嗱，咁宋義啊甩咗身啦。但係嗰陣時張韓又犯咗個錯，佢以為楚嘅主力俾我打敗咗啦，於是就揮軍去打趙。嗰時六國嗰啲舊部一路起啊，好多人起義啊。朝廷就大亂啦，趙高就搞到烏里麻茶啦，搞烏里麻茶啲我哋以前講過啦，係啦。咁而家講嘅段時間就翻轉頭講，佢一邊趙高搞到烏里麻茶，一邊就亂七八糟，張韓就係啦，就打仗。咁就佢冇回軍去打項羽同劉邦，以為破咗主力，呢兩支殘部唔緊要啦。劉邦啊仲衰，得幾千人。項羽同人多啲啫，係諗住都係少嘢啫，嗰啲咁樣。咁項羽咧就駐軍喺彭城，就楚懷王啊，佢哋立楚懷王啊嘛，係就接咗喺彭城嗰度住。咁楚懷王就識人啦，起用宋義，叫宋義管理埋一切嘅政治同軍事嘅指揮。咁幾乎項羽都要喺佢嘅指揮之下，咁不過項羽咧，佢就俾個好高嘅名譽佢，封佢做老公。宋義係主將，項羽係次將。嗰陣時叫次將，唔係叫副將。咁仲有一個一路幫住項羽嘅，你哋睇電視都見嘅一個把一公叫范增啦。係啊，睇電視都有嘅呢個。嗰個范增就叫末將。咁就由呢三個人領兵。咁呢三個人領兵就去救趙，救趙國就嬲張韓打。咁喺行軍途中，項羽就同宋義啊，嗱呢件大事啦，一定要講嘅。項羽同宋義起咗爭拗，宋義就主張點呢？佢話等秦國同趙國先打起嚟，如果秦國打勝，但係佢哋背啦嘛，我哋打佢啦。如果趙國打勝啦，我哋就直情向西打秦國，因為唔使救趙啦嘛。咁以為好計，項羽認為咁唔得，冇義氣。
且趙一定唔夠佢打。哦，咁佢估計唔夠佢打，咁犧牲咗趙國秦兵，你話趁佢攰就打佢，但係犧牲太大啦。同時人哋未必攰，人哋打贏咗趙國，可能士氣高漲。咁都有可能嘅呢個分析。係咯，咁就佢話如果我哋而家即刻進軍，我哋喺外邊打趙國，喺裏邊攻翻出嚟，一定可以破秦。咁樣兩個就拗起嚟。咁啊，宋義嗰陣時自負啊，即係人始終有呢一刻噶吓。因為佢嗰陣時講睇項梁打輸睇到咁中啊嘛，睇中咗係啦。而家又係咩將話守將啊？主將守將。佢話披堅執銳，隻義不如弓。如果着起件盔甲，揸住支武器去打仗，我宋義就唔及項羽你，稱佢做弓。係義即係你啊。但係坐而運策咁，你就弓不如義噃。佢叫宋義咪義啊。係啊。坐而運策啊，我就叻過你噃。咁就即係戰略佢好過佢啦。一定要照佢嘅計劃嚟行。咁項羽頂佢唔順，有一個朝早一早摸入去個帳裏邊就斬咗佢個頭。咁到時楚懷王都冇符啦。係啊，先斬後奏，哇夠數。咁宋項羽話喂，宋義謀反，所以我斬咗佢。咁死無對證。屈得就屈。咁楚懷王就只有俾佢做上將軍啊，唔係次將，係上將軍啊。咁佢就成咗楚軍最強嘅領袖。咁佢就帶兵渡河去救趙。秦軍章邯嘅部下叫王離，呢個王離喺歷史上好出名嘅，係即係離合嘅離。係王離就圍住趙嘅巨鹿，章邯嘅大軍喺巨鹿嘅南邊，兩邊夾攻巨鹿，呢個就趙軍嘅根據地。咁就要渡過黃河，如果楚軍去救佢，喺渡黃河嘅時候破釜沉舟就呢一幕啦。打爛晒煮飯嘅鑊，每個兵只俾3日乾糧，將所有嘅船整沉佢。過咗河之後，咁嘅情況，即係話冇得翻嚟噶啦。呢場戰喺歷史上好出名，因為當時有10幾個諸侯國家仔啊，大細諸侯都要派兵嚟叫幫項羽。咁咪好好咯。但係冇出兵。佢哋個個集咗個軍營，沿住河邊集住軍營，又唔過河。史記司馬遷就話咩咧？佢哋作壁上觀。嗱，而家作壁上觀係等於一句成語。作壁上觀者就係有人爭拗，你唔去理，你喺旁邊你睇住。OK。你翹埋對手睇戲。咁佢哋睇佢哋打交。咁嗰啲諸侯點解咧？因為秦軍章邯嘅軍實在係好勇猛，因為打敗項梁呢一戰。咁如果出兵咧，自己有損失，咁不如睇住啦。即係都幾哇！呢一場一睇睇到佢哋腳軟。點解咧？真係睇到腳軟，因為9個回合，楚軍以1當10，呼聲震天。不過講真，我覺得都好難怪嘅。你破釜沉舟，得3日糧，再乾糧，又冇鑊煮飯，又冇船搭翻回頭。咁其實講真，你即係同充軍冇乜分別。你唔打贏就永遠唔會翻到屋企。所以嗰啲諸侯個睇到哇，乜楚軍咁勇噶？佢哋打慣仗噶嘛。係咯。我哋啲兵邊有咁勇啊？所以項羽一打贏咗之後，史記記載，司馬遷記載，嗰啲諸侯嗰啲將軍係點啊？失行而入去見下項羽啊，跪住入去啊，跪住一路跪住摸下摸下，唔敢行入去，係用膝頭哥行入去，跪住行入去。即係其實項羽呢一戰呢個聲望好犀利啊，喺精神上征服晒所有嘅諸侯國。唔怪知道收尾咁多人幫佢啦，我睇住。所以啲諸侯國就叫佢做諸侯上將軍。佢而家唔淨係楚國嘅上將軍，所有諸侯都聽佢號令。哇！呢場仗啊，真係贏得燦爛。呢個項羽嘅黃金時代啦。咁就係又咁有好有唔好。
好嘅就佢地位上升啦，係啊，唔好咧，佢個嬌氣霸氣又跟住上升，就係咁個嗬，特別係個霸氣啊。咁嗰陣時講翻秦國就喺秦二世喺趙高嘅把持之下，咁就淨係一味落聖旨鬧嗰啲前方將士，又冇補給，淨係點解會打輸啊？咁章邯嗰陣時輸完呢一仗咧，覺得自己好困難啊，元氣大傷啦，處境困難，係啦，咁就派人去要求見下趙高。趙高唔肯見佢。我以為趙高會乘機收埋佢，唔見啊。係咯。咁啊，章邯知道自己危險。咁嗰陣時啊，初期起義嘅陣時，咪講過有個陳馭。陳馭喺嗰陣時寫一封信俾阿章邯，佢話秦國歷來都係咁噶啦，功勞大嘅大將從來冇好死，例如白起，例如蒙恬，係啦，蒙恬咯，都係被殺嘅。而家你打咗3年仗，損失咗10萬軍隊，越打仗諸侯軍越多起兵，連啲細諸侯都起埋兵。趙高一定將你做代罪羔羊啊！梗係啦，一定就鋸咗你，有功誅，無功亦誅喺個封信度。咁有冇得告老歸田啊？冇得告老歸田，帶住兵。OK， 嗱，所以有功誅，無功亦誅。點算啊？呢句話真係睇到佢心都寒埋啦。章邯心係心寒，有功又斬白起、蒙恬。冇功就更加斬，咁我就諗下，我不如同項羽打交道，合埋項羽兵去打翻秦就算數啦，殺咗趙高。即係其實都係點樣啊？壁虎跳牆啦，所謂。係啦，咁項羽見到項羽啱啱軍中缺糧，咁佢就答應喺而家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叫殷墟。發現甲骨文啊，發現好多石器嘅陶器啊，就喺殷墟呢個地方啦。係商代嘅遺址。咁就約阿章邯喺殷墟見面，咁就好多嘢傾啦，梗係。係啊，大家打交道啦，落喺度。咁喺《史記》記載咧，好生動啊，所以《史記》好好睇嘅，真係。如果啲後生仔咧得閒咧，與其上網咧，不如抽少少時間休息下，睇下《史記》。嗱，佢描寫到幾生動。佢話章邯見項羽，雨流涕，兩個一齊喊。點解？為言趙高。佢先講咗兩個喊先，然後先至講咩事喊。因為講起趙高啊，一講到趙高啊，項羽啦喊。咁啊，兩個揾到共通啦。係。咁就章邯咁就帶住秦朝嘅主力低聲下氣求降。咁啊，秦軍連呢一個咁嘅大將都冇埋啦，唯一一個章邯大將都冇埋啦。咁啊，項羽就封佢做雍王，編咗佢入楚軍，叫佢帶翻佢啲舊部，唔改編佢。又咁帶翻20萬秦兵，咁你以為天下太平咧？係嘛？聽落就係啦，不過梗係唔係啦，梗係唔係啦。呢20萬降兵有問題啊！點解啊？章邯帶住嘅20萬兵，嗱，點解咧？係咧，佢哋係降兵，嗰啲諸侯兵同楚兵梗係恰下佢哋噶啦，侮辱下佢哋啦。係啊，講說話都唔會尊重佢哋噶。係啊，冇得教噶，實係咁遞佢兩句噶。係咯，投降嘅啫嘛。嗰啲秦兵咧，處境係咁樣，又擔心噃，打贏秦就好啫，滅咗秦就好啫，滅唔到咪連家鄉都翻唔到。係咁又，因為寒兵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有好重心理負擔。咁因此咧就自不然有啲怨言啦。係啦，同埋有啲流言啦，情緒唔安定啦。咁啲呢啲秦軍20萬秦軍嘅動靜，就有人報俾阿項羽。你估項羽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咧？你唔好話幫佢聽，佢哋諗住殺晒佢哋啊！
你真係好嘢啦！唔係，因為點解我咁估咧？因為我成日覺得項羽咧喐啲唔啱就殺咗人噶啦，就殺喐啲唔啱就殺，咁所以我就諗會唔會係殺咗呢班秦兵？佢真係下令殺晒20萬秦兵，殺韓卒啊，20萬啊！喂，其實係咪即係佢成日講好似懶講義氣咁？係咪殺咗韓兵好似唔係幾啱啊？係你投降，即係好似你即係嗰啲你嗰啲咩兩陣交鋒不斬來使嘅原理一樣。你坑秦卒20萬，在此之前，當年秦始皇滅6國就坑趙卒40萬。啊，佢都唔弱喎，佢都一半。而家報應啊，報翻一半啫。啊，你唔好唔信報應。白起當年坑趙卒40萬，坑者即係掘條坑，即係生葬佢哋，生葬。其實真係殘忍啊！殺咗佢先葬都冇咁慘。咁而家咧就到秦卒20萬被項羽坑。咁呢一個，所以項羽後來要搞到要自殺，要烏江自刎啊！其實都係佢與佢個好殺有關。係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唔知點講，我覺得好殘忍嘅。你譬如你生勾勾咁你掟落去揾啲泥甕，同埋好奇怪嗰20萬又唔會反抗嘅。係啦，冇得反抗，即係收晒兵器或者咩嗰啲咁。咁人多恰人少。你逐批叫你嚟到收晒兵器，叫你掘坑啦咁，你唔知掘嚟做乜噶嘛？係，以為掘戰壕啊嘛。係咯，點知掘完就㧬晒你落去，真係慘。一批一批嚟，咁個地方咁大，咪分批去掘戰壕咯，當。一夜之間殺20萬人，所以你唔好話古代啲戰爭唔殘酷啊。好殘忍啊！好啦。咁坑完咧，秦兵20萬之後咧，佢就入秦啦，行到函谷關，居然見到有兵把守，喝問係邊個人？一問，原來劉邦已經入咗咸陽。因為嗰時喺度打生打死，劉邦乘虛而入咗秦嘅首都咸陽。項羽今次嬲到真係嬲到火燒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叫城門嗰啲兵居然唔開門俾佢喺函谷關。喂，劉邦係我馬仔啫噃，馬仔啲兵唔開門俾我入，真係興過火炭啦！項羽以佢個人就係啊。咁加上佢已經係真係惡開嘅，咁而且咧，佢覺得喂，秦軍嘅主力冚唪我打噶喎。係啊，我喺呢邊打，你就喺嗰邊入關，嗰個打生打死噶嘛吓，項羽。咁啊，再加上楚懷王當年出兵嗰陣時咧，就同諸將約，邊個先入咸陽噶，我就封佢做王。咁樣，咁就真係有啲問題啦。咁啊，今次漢高祖入咗咸陽先，係啦，即係喂，佢仲要做王，佢自己係封公啫，王公侯伯子男，佢係第2級。仲要乜嘢？比你嘅地位仲高過我？點搞？於是咧，佢就派人去叫劉邦，話劉邦啦，你哋俾唔俾我俾入？劉邦即刻就梗係要開關俾佢入啦。梗係。咁啊，俾佢入埋咸陽啦。如果唔係打咩？兩個自己打咩？打佢都唔夠啊！項羽打係咪？梗係。咁啊，入到去之後，項羽就多事啦，因為明唔能夠怪阿沛公。即係怪阿劉邦，唔能夠話喂，我打仗你入關。係啊，你唔可以咁噶嘛，因為你而家都係為海懷王各有各領一支兵打嘛。係咯，邊個快手先？你快手，咁邊個佢哋咁戇居喺嗰度咩啫？係搞咁耐咁樣，搞咁耐，咪啊？先到先得。咁啊，項羽呢個人啊，就楚懷王左緊嗰啲老將老臣子。就中意劉邦，唔中意啊項羽，梗啦，霸氣太勁啦，係太過彪悍啊，霸氣霸得犀利啊，而且殺得太過分，佢每到一個地方，每到個地方幾乎係屠城嘅，打落一個地方就成個城啲老百姓有邊個反抗我就殺埋啲老百姓，咁係其實好唔公道噶噃。打唔係老百姓做主啊嘛，係守關嗰啲兵將做主啊嘛。咁嗰啲將同兵話要守關要打，咁嗰啲老百姓唔通去砌嗰啲兵將啊？係咯。咁因為抵抗過，一打入關一入城就係老百姓都照殺。咁啊真係唔係幾好人啊！咁樣史記話佢所過處無不殘滅啊！
哇！殘滅啊用殘個城殘咗，仲要滅咗。哎呀！喂，佢都真係好唔識保留元氣，佢真係識威嘅啫。係啊！你打完一個城，個城要保存嗰個元氣，佢先補給到你噶嘛。係你唔係你殺晒啲百姓，成個城整殘咗佢，嗰啲老百姓啊連搵食都難啦。咁點樣可以供給軍隊咧？咁因此啊，嗰啲人就說啊，楚懷王，佢話你睇下，劉邦有長者風度，長者即係敦厚。你睇佢入咸陽，冇喐過一啲嘢，冇殺人，全部人唔殺，淨係同佢哋定下幾條法律咁管理咸陽首都太平。咁啊，項羽一聽見楚懷王左緊有啲咁嘅動靜咧，哇！你估佢又做件咩咧？又走去殺，火燒咸陽啊！吓，咁誇張？你話太平啊嘛，你話繁榮啊嘛，你項羽話劉邦搞得好，話劉邦搞到咁好，咁我項羽唔得啊嘛，咁而家我燒咗你，睇你仲繁唔繁榮？咁都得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就點樣燒咧？點燒？佢要攻關先至燒。點樣為之攻？點樣啊？佢唔入去啊，開門都唔入，我打入嚟。自己人嚟噶噃，自己嚟噶去啫。邊個叫你激嬲大阿哥啊？哇，點可以咁？喂，咁係咪倒行逆施啊？係啊，咁你其實即係你本身係，雖然你話借佢個名啫，你係幫楚懷王。叫你入關你唔入，我係要攻，好唔合理。攻咗入去我先至燒啊嘛，入去咁就自己作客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作客咁燒就唔可以燒啊嘛，燒主人嘅嘢。咁啊，攻咗就我噶咯噃，我中意點就點咯。喂，你話佢諗嘢啲邏輯得唔得意啊？其實我覺得係好唔合理，因為同埋我都話咯，即係佢哋係咪理論上就係應該係幫阿楚懷王係啦，攞翻嗰個即係個主權噶嘛？咁你都係將領啫嘛，你有咩同自己將領打過都有嘅？咁所以劉邦同項羽兩個決裂啦，喺咸陽冇相見到，劉邦就退軍喺霸上。讓咗佢俾佢。哦，咁樣啊，係。咁就冇見面啦。咁佢有冇燒到個城啊？真係。佢真係有燒到個城。燒。佢入咗去仲要燒啊？佢就為咗燒殘滅啊嘛，佢就為咗殘滅先至攻關啊嘛，咪叫你入嚟噶，劉邦咪入啦咁噶。開門噶係啊。開門噶，我唔開門都唔入，我要打入。打入咗，頭先咪講咗咯，打入咗我先係主人啊嘛，主人就主人中意點就點咯，喂，呢個我打咗入嚟噶噃，嗱，所以項羽有好多失敗嘅地方啊，而家講到呢度，你知道清楚啦？邏輯真係好唔掂，要讀下邏輯學下項羽。你話呢啲咁，如果俾係橫蠻咁啊？你話冇報應係假嘅，真係有報應，所以後來。一直事情發展落去，項羽係輸得好唔抵嘅咧。佢叻過劉邦好多，強過劉邦好多噶，結果係輸，成日都輸，真係輸得好唔抵。同秦軍打佢又咁叻，同劉邦打佢又咁渣，點解咧？就係咁啊！即係有時都係上天嘅嗰個天意啦。我哋呢度咧，就我哋接住落嚟咧，就似乎要講劉邦嘅起家啦。嗱，佢個出生就有神話故事。哦。話佢阿媽喺山坡嗰度，喺一個湖邊嘅山坡上休息，就夢見有神人與佢交合，咁就懷咗孕。咁呢個究竟係事前劉邦未發達前已經係咁傳，一定話係佢發達後先至講咧？咁就唔知啦。咁我就如果以小人之心度之，就梗係發達後先至講。而當時佢個身世其實不明，佢都唔知係邊個嘅仔，一定唔係佢老豆嘅仔。明白。咁你話係神，咁就冇事啦。係啦。如果人就好唔掂啦。係啦，浸豬籠啦。咁咪神就掂啦。咁佢又話當時咧就哇成個天都暗晒。咁啊，於是啊，劉太公啊，即係佢爸爸啦，就嚟去睇下個老婆點啊咁。睇見佢，哇，見到有條蛟龍盤喺佢個身上，哇，咁神話嘅，咁就有咗印啦，係龍種。咁啊，肯定我都係聽你啱。咁啊，事後就咁講啦。咁咧，佢又有件嘢，即係可能係真嘅。佢曾經半夜就行山路，就有條大蛇當路盤住，蛇要攻擊人就盤住噶嘛。係。飆起嚟就咬人啊嘛，哇！佢
跟身邊嘅人個個都驚啦，佢啊懷住啲酒意，一劍將個蛇斬做兩段，咁就又有神話啦。咁就有人就話咧，喺斬蛇嘅地方咧，就有個伯爺喺度喊，佢話我嗰條蛇係我個仔，叫做白帝子，而家俾赤帝子殺咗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更加係事後嘅附會，因為以前啊，每一朝一代咧，個國家有個顏色嘅，係秦就黑色，所有衣冠文物都係黑色，官都係着黑袍，黑旗。劉邦咧就乜都紅色嘅，漢軍就紅色嘅，係咁就所以係叫赤帝子啊，紅色。咁項羽咧就青色嘅，咁嗰啲講五行嘅人就話青等於白啦，白黑係秦啊嘛，係就水生木，木就青色啦，木就生火啦，咁所以咧本來水黑火嘅，點解變咗而家火黑翻個水咧？就全靠中間有個木喺度，水生木就木生火，咁所以咧項羽其實就幫劉邦得天下嘅，咁呢啲梗係事後嘅解釋啦。我都覺得係啦。嗱咁咧，嗱兩件古仔又係龍種，佢又係赤帝子，有個伯爺婆話斬咗嗰條蛇，嗰條蛇係白帝子，所以赤帝子就殺死咗個白帝子，咁梗係嗰條係白蛇啦。係啊。嗱咁樣佢點樣起家咧？就真係同呢個古仔比起嚟就差天共地，因為佢實情係出身卑微，佢只係真係一個最叻做到個亭長。亭長者係點咧？當時就有啲叫驛亭啊，即係驛站咁樣。驛站，驛站不但只係公家送公民喺嗰度換馬啦，係咁就嗰啲行人喺個驛站嗰度休息。咁嗰啲驛站咧就起一個亭嘅，就俾嗰啲人喺個亭裏邊休息，歇下咁樣。咁個驛站嗰啲馬梗係另外有地方養啦，嗰啲人梗係有地方坐住啦，嗰啲本馬嗰啲。咁但係有個亭就係俾人休息，所以係驛亭叫做。咁旅行因為當時係靠腳同埋靠騎馬，好攰啊嘛。係咯。咁嗰啲驛亭嗰啲驛卒咧，就有啲外快就點咧？就係換馬俾人啦。嗱，譬如政府俾你12隻馬，咁你自己咧就買3-2隻馬。咁見到嗰啲人嗰隻馬咧行到好攰又趕路，但係嗰隻馬係靚馬噃。咁就將自己嘅馬就換俾佢，咁就養翻好佢。係啦，就收取外快。咁第日就賣高價啦。係。咁因此老實講咧，當年啲驛卒咧，可以話全部係嗰啲無賴嚟做嘅。因為秦代政治黑暗，真係有冇糧出都唔知。肯做嘅，而且做到咁辛苦、咁地位卑微嘅，咁係要慳翻啲油水咯。係啦，即係好人有限啦。咁佢當時做嘅就叫做四水亭長，佢個地方係四水個地方，同我哋廣東嘅四水唔同。咁佢其實咧就等於一個保長嘅啫，亭長連鄉長都不及，等於一個地保，實情地位好低。但係啱啱撞到佢好彩嘅就點咧？就由秦始皇開始就搏命徵壯丁去做工程啊嘛，又起萬里長城，又起阿房宮。係啊。咁啊，徵壯丁嗰啲壯丁就梗要行去嘅啫嘛。你估壯丁喂騎馬又有飛機，係啊，車你啊，冇接送飛你去啊，係啦，佢哋自己帶埋乾糧，自己行路去啊，所以到啲亭就搵水飲啦。咁喺呢度就劉邦就帶住一班壯丁就去服役，帶自己鄉下嘅壯兵去服役，由亭長變咗大壯丁。即係用亭長嘅身份戒嗰啲壯丁，嗰啲壯丁喐人走噶嘛？喂，咁冇噶咯，去咗即係做起。咁佢仲係亭長，不過亭長戒壯丁去服役啫嘛。咁佢戒呢班人嘅時候咧，就好趕路嘅，因為當時規定咧，每個壯丁有個牌發俾你，到去咧要交個牌，個牌寫明限幾時到。我有限期嘅，有報到日期。如果過咗期要處罰。過得耐就要斬。哇，都幾咁。我哋曾經就講過，當年起兵嗰個陳勝就係同900個壯丁啊，係啊，碰到大雨，係啦，
連落咗個幾月大雨行唔到路，900個人諗住去報到係誓死梗噶啦，咁啊不如作反啦，咁就扮狐狸叫啊嘛，係，大楚興，陳勝王，係啊，咁於是乎就有幾千人跟住佢起義啦，呢個劉邦咧又帶壯丁咧，佢仲慘，好多人半夜就走咗啦，啲壯丁溜走啦，咁佢點算啊？大件事啦，係咯，失去咗壯丁，你負責解壯丁，而搞到冇壯丁去報到，叫你帶幾十人，你得翻2-3個去唔斬，所以嗰陣時佢進退維谷啦，陷入困境，係，咁啊，點做咧？嗱，陳勝啊犯咗就要去作反啦，咁佢啊點咧？佢一路飲酒，如果俾項羽就逐個壯丁打噶啦，打你哋再走啊打死。係阿劉邦唔理，喺路上有得你走，我一味飲酒，你有你走，我有我走。不過佢係飲酒啫，咁都得。哇！咁我哋要話咁，但係都唔係辦法嘅，即係雖然醉完之後都要解決事情嘅。點樣解決？下回再續。我哋下回再續啦。OK，咁今日多謝晒師傅，唔該晒師傅，我哋下星期再傾過。好啊，好，拜拜。